大家早晨，今天係10月20幾號咯，跟住就係、我哋呢個玩咗第一日、第二日，因為第三日好似，跟住就而家喺芬蘭咯，酒店裏邊，我哋因為就嚟走啦，咁 check out 之前呢就留念咁樣。我哋呢而家喺酒店裏邊啦，一陣先影翻出邊啦。而家我哋喺2樓啦，因為我哋住2樓啊嘛。咁咧呢個酒店咧有3部 lift 嘅喎，呢度有一部，跟住頭先嗰度有一部。呢個門口可以行上嚟，因為我哋2樓啫嘛，呢度第2部 lift。跟住呢度咧仲有一部 lift 嘅喎，但係好怪雞喎，3部 lift 咁樣嘅。咁跟住咧，呢 lift 咧要嘟鎖匙卡先可以撳 lift，但係咧如果你嘟咗咧，你就撳咩樓層都得嘅喎。我哋住2樓啊嘛，我哋可以嘟到8樓。9樓咧就係桑拿嚟嘅，但係個桑拿冇人去嘅。就得個熱房冇凍嘅，即係一個乾蒸嘅熱房咁樣。我哋咧就住223號，咁啊喺2樓咁行咁樣行過去咯，行下。我哋走去揾 Ling 姐咯喎，咁樣。咁我哋咧去到門口咧就要嘟啦，嘟先，呢度。Hello。Welcome。我都唔記得咗而家幾號啊？咁今日係20 20號咯。可以。而家應該係我哋朝頭早嚟嘅，咁咧即係芬蘭朝頭早，即係香港加6就晏晝到啦。咁呢個就係 Ling 姐，你見到？ Hello。呢個就係 Ling 姐。係啊。已經係着好晒衫，準備走路啦。咁啊，呢個房咧裏邊左邊呢個廁所嚟㗎啦，右邊呢度有衣櫃。衣櫃咧右邊嗰個咧有啲咖啡嘅嘢，左邊先係幾個衫架嚟嘅。即係講咁多，不如直接睇睇個廁所先啦。廁所就係咁樣嘅，2分鐘啦已經影咗。由呢頭開始影啊？係啊，介紹下咯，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咁樣。佢個廁所咧，佢個好就好在咧，佢嗰個燈咧係感應嘅，有人行入去咧，佢就會開燈嘅，連燈都唔使撳掣，跟住你都可以撳嘅，但係佢本身係即係好叻嘅咁樣。咁啊，呢個係個櫃啦，夾萬衫架、衣架，咁呢間房都幾大嘅。即係你都唔覺得局促，同架仔嗰啲就冇得揮啦。即係架仔嗰啲就基本上行都行唔到咁滯。我記得單邊床嘅，即係如果架仔呢度咧係3邊落床，皇帝。咁咧就係咁樣咯。將嗰個幅畫有啲人喺度畫嗰啲線都幾得意。哇！咁快70%嘅。係而家啲電去得好快喎，頭先仲有84嘅喎。嚇？點解？可能呢部嘢黐咗線。定係你較高像素嗰啲啊？唔知喎，好啊。好啦。咁咧就係 Ling 姐要求，咁咧就係唔係？等陣先，我覺得喺呢邊擺好啲。係啦，個光線喺呢邊好好多。拜拜。咁你可以講翻你想講嘅嘢啦。冇嘢講，準備食早餐。強項 Jack 都係咁嘅，即係強項就係唔出聲。冇嘢講 ，nothing to say，拜拜，好唔該晒。